前排 ViuTV 過咗嚟我哋學校拍一個節目，我哋一齊睇下嗰啲拍攝花絮啦。ViuTV 嘅主持馬基姐姐，我哋一齊睇下佢哋傾咗啲乜嘢啊！你好啊，馬基姐姐，我今日好榮幸可以訪問你幾條問題。我想問下你入行做主持嘅原因係乜嘢呢？多謝你啊，心妍 ，Hello， 柏森，我今日都好開心可以嚟到你哋學校同埋俾你哋訪問啦。其實如果講起我嘅入行呢，嗰陣時咧，你哋兩個都未出世啦，一定係啦。咁啊，好多年前呢，我曾經參加過大型嘅歌唱比賽喎。咁喺歌唱比賽入邊呢，我就入到最後10強啦。咁當時呢，就俾一位電台嘅台長係啦，咁就覺得呢個女仔講嘢都 OK 喎。咁不如既然佢都贏唔到啦，咁就叫佢入嚟做 DJ 啦。咁樣就因為咁啦，喺後台嘅時候咧，咁佢就俾咗個咁嘅機會我啦，咁我就捉緊咗呢個機會，喺自己當時係讀緊大學1年級嘅時候咧，就入咗電台嗰度做 DJ， 亦都因為咁咧，就開始咗我講嘢為生嘅一個生活啦，咯。咁樣入行，除咗你啱啱講要識講嘢之外，仲有啲咩其他嘅條件㗎？其實做主持咧都真係唔係淨係得把口就得嘅。如果大家有留意到喺台上面做司儀啦，或者喺電視台做主持嘅人咧，都係好多方位都要得嘅。點樣講呢？就係可能佢要一眼關七啦，尤其是喺台上面嘅時候呢，台下面有好多人，好多嘢會發生，好多突發嘅事情嘅。咁我哋唔係淨係話拎住個稿，然後淨係齋讀咁就得㗎喎。然後你要觀察埋大家嘅反應啊，整個氣氛啊，係咪都係喺你嘅控制範圍之內呢？咁同埋當然啦，啲內容亦都唔可以錯啦。尤其是我哋講人名嘅時候，譬如可能你哋講校長嘅名啊，講副校長啊、主任啊、老師嘅名嘅時候咧，都要特別謹慎，係啦，確保千祈唔好讀錯佢哋嘅名啦，同埋一啲硬料嘅內容咧，都希望係盡量係正確嘅。我都好想問下你，你覺得做主持難做嘅原因係乜嘢呢？其實我有諗咧，唔好用個難字啦，反而咧就係好有挑戰性嘅。咁如果做主持咧，要特別留意一啲有難度嘅地方咧，我相信咧就係咬字係其中一個。咁尤其是講廣東話咧，可能唔知你哋有冇經歷過話，咦，好似有啲懶音喎，係咪啊？你都有遇過係咪？係啦，我哋廣東話好容易會有懶音嘅。咁所以咧喺糾正懶音嘅時候啦，咁我哋要花啲力氣。咁同埋講嘢咧，啲字眼咧要咬得實淨啲，係啦。如果唔係咧，你俾人感覺好散漫啊，好賴賴閒咁咧，咁又唔夠精神。同埋咧，你喺個台上面咧要有壓台感喎，即係你行出嚟咧要有嗰份自信，因為當時你行到上去做主持、做司儀咧，個舞台就係屬於你噶啦喎，所有觀眾或者所有台下嘅同學仔咧都係望住你嘅，咁所以你一定要係表現到嗰種感覺咧，就係大家要全神貫注，要聽我講嘢。咁我點樣先可以吸引到人哋咧？我當然要講得動聽啦，係咪？咁所以喺呢方面咧，大家又可以即係要訓練下咁樣咯。最後一條問題，我想問下你入行咁耐到而家啦，你有啲乜嘢嘅事情令你最難忘嘅呢？其實難忘嘅活動真係好多，因為我諗我做過嘅司儀啊、主持活動咧係有幾千個，咁所以咧，如果你問我呢個問題咧，我都仲要喺眾多嘅活動入邊咧，即係諗下有啲咩好特別嘅地方啦。我諗其中一個好難忘嘅咧，就係我有一次做一個活動嘅主持嘅時候咧，嗰個喺台上面嘅嘉賓咧，佢突然間跌咗落台。
係啊，咁即係呢個我自己都有當時有少少措手不及嘅，因為個台都幾高嘅。我諗可能你哋曾經有見過人哋話開演唱會，可能有少少舞台上面嘅意外啊，跌咗落個窿度啊，係咪？我估唔到，竟然我做一個主持嘅時候，我都經歷咗一個啱啱致完詞嘅嘉賓喺嗰個 T 台嗰度呢，佢叉錯腳就跌咗落去。咁所以當時呢，我同我嘅拍檔呢，都即刻要即係除咗要安撫大家嘅情緒啦，又要照顧下跌咗落台嗰個有冇抱恙，有冇問題啊？因為究竟佢棘一棘擦損少少啊，定直情可能個頭跌咗落地，佢會昏迷啊，或者更嚴重。不過好彩嗰次呢，佢只係輕輕受傷，可能嘅腳扭一扭親咁樣。咁就我自己都覺得哇，好彩啫！如果佢真係有啲咩大件事嘅話呢，隨時會影響到整個活動嘅流程啊嘛。咁所以呢個就係其中一個要一眼關七嘅地方。唔單止做主持一眼關七，其實做個嘉賓都要一眼關七，要望清楚個舞台，因為舞台好多時候都有機關啦，同埋嗰啲位置又比較高啲。咁所以就算你哋將來呢，你哋做主持喺台上面嘅時候呢，都要小心啲喎。多謝晒今次而嚟接受我哋嘅訪問啊！我哋今次嘅訪問都完結啦，拜拜。